Hello， 早晨。呢度係馬拉克馬六甲，而家係6:57。而家我哋要爬呢個係 Bukit Beruang Bear Hill。So 要點樣嚟呢度咧 ？Waste research Bear Hill trekking starting point 就會嚟到呢個白冰場啦。呢度就係 Bukit Beruang 嘅停車嘅地方啦。喂，攞啊，可以姐。你咁快開山啊？你可以封攞我。可以。禮拜冇睇到你啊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你曉唔好意思咩？我唔覺得喎。而家係7:10，而家我哋開始行山啦。哦，嗰個都。哎，香。大笨象爬樹啊！前邊呢度係一個電訊塔，我哋行返呢度落去。開始落雨啦！呢場水越落越大咗。
8點29分，我哋到咗 Bukit Beruang 山頂。家里都不怕。哦，可以来这里 BBQ 啊！我俾兩啲試過嘅。哇！各位觀眾，西瓜出場。西瓜哥，西瓜哥咩西瓜？我們的西瓜哥。西瓜，有呢個蜜瓜，仲有。我呢張我俾啲相先嚟啊！一包出嚟啊，公開出嚟。干唔多啊？好啦。執翻咗邊啊？这个这刚刚好了。哦，奇怪係。依家係9點40分，而家要落山啦，仲係一路都係落緊水。Hello， 你们刚才是不是有到一个十字路口啊？即将线啊，它大的路它是割落的，就要走那个割落的，走去对面。对，你割落是你转左割落嘛，对不对？就要转左继续走吧呀。你到意思吗？对对。可以，我们这边等。OK， 是。方向去Telecom，你走割落是去Telecom Telecom 是对的，我们会走去Telecom，对，我们走去Telecom，OK。10點19分，我哋落到嚟呢個停車嘅地方咗啦。